呢個單位咧就做咗一個 U 型嘅燈槽嘅，係啦 U 型嘅燈槽。咁鋁框掩門咧，咁啊其實佢就做咗個搭地台嘅做法。係啦，即係個地台位置咧派翻出嚟。大家好啊，咁今日咧帶大家嚟到睇呢個單位咧，咁就其實入咗伙2年㗎啦。咁就係東涌嘅裕雅苑啦。咁呢個單位咧就大約380尺度啦。咁個戶主咧就見我哋今年就開始又拍 YouTube 啦，咁佢又邀請我哋過嚟，咁啊拍攝佢個單位俾大家望一望嘅。咁我轉頭咧就同大家望一望個單位做咗啲咩工程啊，或者個單位有咩特色嘅特別地方咁樣嘅。好啦，咁有入門口嘅位置咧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咁會做咗塊生態板嘅飾面啦。咁我哋就其實冇喐到佢隻大門㗎，我哋只係面頭黐咗塊同家私飾一樣嘅生態板嘅飾面啦。跟住封口線就重新做過㗎啦，咁啊襯翻隻門嘅顏色啦。好啦，咁啊玄關直入望個位置啦，咁啊大家見到有一個維新嘅疏枝維新板啦，咁啊頂頭咧呢度做咗盞玄關燈嘅，做咗盞長明燈，咁啊喺入門口，咁呢盞燈咧就長期着，就算夜晚翻屋企啊，佢都開住會有少少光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呢邊位置啦，你會見到一個鞋櫃啦。係啦，會做咗個鞋櫃嘅。咁呢個鞋櫃咧，其實係一個間咗牆嘅鞋櫃嚟㗎。咁呢度其實後邊咧就係廚房位個雪櫃位嚟嘅。咁呢個啦，因為其實佢係用跟櫥櫃嘅方式做啦。咁呢邊咧就會係做咗個防火膠板嘅面，係啦，做個螺粒坑嘅防火膠板面啦。裏邊咧就用咗個亞灰膠板嘅。因為其實點解做亞灰膠板咧，係因為方便清潔啦。因為你鞋咧本身都踩出踩入會污糟啦，咁防火膠板呢啲亞灰膠板咧就方便易清潔易打理嘅。咁啊上下都係做咗鞋櫃噶啦，咁其實都擺到好多鞋嘅。好啦，咁啊門口隔離啦就會做咗組獅字櫃啦，咁呢度咧個位置咧就會做咗個換鞋燈嘅個儲物卡座位嘅。係啦，咁裏邊其實可以擺埋啲出街嘅環保袋啊，嗰啲諸如此類嘅。係啦，咁啊隔離位置咧就係個儲物櫃嚟㗎啦，因為通常呢邊咧就做個鞋櫃啦。咁啊戶主因為佢本身有個大鞋櫃㗎啦，咁啊做咗個儲物櫃啦。係啦，咁呢啲咧咁可以就翻個位置啦，咁啊可以擺翻個啲抽濕機啊，諸如此類咁樣嘅。咁中空位置，咁啊中空位置咁啊可能擺翻啲飾物啊，或者出街嘅用品啦。咁頂頭啦，頂頭位置，咁我哋做咗 L 字嘅鋁框玻璃門飾物櫃。咁啊裏邊做咗炭灰色嘅膠板啦。係啦，咁配咗側邊3邊嘅LED 燈帶，咁啊頂頭射燈，係啦，咁啊角落位置咧，其實個角落位置咧，我哋都做咗個儲物櫃㗎，可以內通入去嘅，係啦，可能擺翻啲唔常用嘅嘢啊，或者如果坐開 figure 嗰啲咧會留盒咧，咁啊會擺翻喺個角落頭度，咁啊唔常用咯。跟住好啦，正面望到呢邊就係一個工作區啦，咁啊因為個戶主呢度會長時間做嘢啊。咁佢會做翻個工作區俾你啦，咁啊有書架位置啦，可以擺翻啲書啊、文件啊，諸如此類。好啦，咁啊開放式工作區呢邊咧，咁我哋會用咗個雙面嘅玻璃飾物櫃啦，咁啊間翻工作區、玄關工作區呢一邊，同埋飯廳、客廳嗰一邊噶啦。咁除咗呢個玻璃飾物櫃可以分隔翻兩邊個區域之外咧，咁我哋仲做咗個天棚位，係啦，做咗個木條嘅天棚位。咁其實木條呢個天棚位咧，其實最主要咧係因為我哋呢度做咗個木殼位啊，係啦，做咗個木殼位。咁其實呢個天棚位咧跌翻低少少，咁啊修飾翻呢條陣位，唔好話一入門口呢度就會有一條大陣喺度，係啦，一個木殼陣位。咁比較好睇啲嘅，修飾翻個玄關位置。
好啦，咁我哋入嚟飯廳呢邊位置啦。咁呢幅牆身咧，成幅 L 字嘅牆身咧，我哋就全部做晒圍身㗎啦，做晒一個條子嘅圍身啦。咁啊，成埲牆遮晒佢，係啦，成埲牆遮晒。咁啊，會比較特色少少啦。咁好啦，咁啊飯廳位置呢一邊，咁我哋飯廳位置咧，咁啊個客人咧就咁買咗張飯台啦。咁我哋幫佢咧做家私咧，就做咗一張卡座嘅。係啊，做咗張儲物嘅卡座位啦。咁啊，其實食飯就咁樣坐喺度，咁其實都可以食到噶啦。咁啊，做咗同埋佢自己買咗張 bench， 係啦，買咗張 bench 嘅凳，咁啊可以成張拉出嚟，唔係話一張張凳。咁啊，要周圍擺。咁好啦，頂頭位置我哋都做咗好多嘅儲物櫃俾佢噶啦。係啦，裏邊就全部都可以用得晒㗎，夠晒用㗎啦，啲儲物櫃。咁啊，另外啦，間牆玻璃飾物櫃呢邊啦，因為嗱呢個就間牆頭先嗰個玻璃飾物櫃啦。咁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隔離咧係工作書台嗰邊嚟㗎。咁工作書台嗰邊咧，我哋偷咗一半啦，一半就係飯廳呢邊做儲物用嘅。另外嗰邊有一部分位置咧，就係書台底用嘅，即係可以擺主機嗰個位置嚟㗎啦。好啦，咁卡座呢邊咧一路延伸過去，咁呢個位置咧其實都係儲物櫃嚟嘅，係啦，都係櫃桶嘅儲物櫃啦，可以擺翻啲零食啊諸如此類嘅。咁就一路延伸過嚟呢一邊，成 part 都係電視地櫃嚟㗎啦。咁啊電視地櫃我哋做咗底滲燈啦，係啦，做咗底滲燈。咁啊中間位置咧就係可以擺翻啲遊戲機啊。Router 啊嗰啲嘢嘅，咁就可以擺翻植物喺度，就唔會話一組電視櫃，平時啲電視櫃咁核突，咁呢個就感覺上就會輕盈少少。咁啊上邊延伸過嚟就會做翻一件層板位啦，咁可以擺翻啲衫巴啊、飾物啊、鐘咁樣嘅，咁啊成個睇落去就會輕身啲，冇咁累贅。係啦，咁可以大家啦見到後邊呢個位置咧，其實都係有件圍身喺度嘅。咁呢件就半腰圍身嚟㗎啦。咁呢度咧一路追過嚟，追到去窗台嘅位置，係啦，一路追到去窗台嘅位置。咁啊一個 L 字位，咁啊唔驚話撞花牆身啊，或者諸如此類㗎啦。咁啊一路追過嚟，咁去到後邊咧其實都有嘅。咁一個 L 字位啦，追到去半腰牆身呢一邊。係啦，咁如果梳化時拍埋去啊，撞到啊，或者會揩花啊，咁啊就做咗個圍身。好啦，咁啊頭先同大家講有個木殼橫梁嘅位置咧，其實主要原因咧個木殼橫梁咧，其實佢係呢個單位咧就做咗一個 U 型嘅燈槽嘅，係啦 U 型嘅燈槽。咁呢邊啦就做咗個窗簾木殼位啦。咁大家見到啦，點解會有兩邊高低級嘅咧？咁其實咧。主要原因咧，呢邊咧係要就翻部冷氣機嘅，咁啊底下做咗個百葉啦，等佢散冷氣啦。好啦，跟住一路延伸過嚟 U 字呢邊，咁呢邊咧就做咗個木殼位噶啦，咁啊間翻玄關同埋飯廳呢一邊啦。咁去到呢一邊位置個角落頭位置，咁啊做翻高佢，咁啊做翻個吊櫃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咁啊照樣追過嚟嘅話咧，個吊櫃會得翻好少啊，同埋企埋去咧會頂頭啊。咁啊，所以呢邊會做翻高少少。咁啊一路延伸過去翻去窗簾殼呢邊，咁啊 U 字燈槽。好啦，咁主人房呢邊咧，大家見到啦，會做咗一個中空嘅鋁框玻璃位啦。咁好啦，咁啊中空玻璃位隔離咧，其實呢度都係一道鋁框嘅掩門嚟嘅。咁鋁框掩門咧，咁啊其實佢就做咗個搭地台嘅做法，係啦，即係個地台位置咧派翻出嚟，咁啊連貫翻兩邊嘅圍身啦。咁啊用翻同一樣式，咁啊連貫翻，咁啊底下就做咗一個滲燈嘅位置嘅。咁啊，其實有啲客人問啦，點解會個地台派咗出嚟啊？個門搭地台面咧？咁其實因為你開門咧，佢會有個幅度噶嘛。咁其實如果呢個門嘅幅度嘅話咧，如果入邊先係做地台級第一級嘅話咧，咁你其實都嘥咗啲位㗎。咁其實如果你話第一級做咗喺個門搭地台面嘅話咧，
咁其實第一級咧，其實都可以做到好多儲物空間嘅，可以擺到好多枕頭袋啊、被袋啊、床單之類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搭咗上地台級啦。我哋一般做法咧，地台級咧會分開3層嘅。咁呢級就第一級、第二級。咁第二級我哋都做咗滲燈位置㗎啦。咁啊，第三級就係床兜面呢一級嚟嘅。我哋床兜面嗰個位咧都做咗燈帶㗎啦。咁其實地台都好多儲物嘅空間啦，其實都好夠儲物㗎啦。好。咁啊，衣櫃位置啦，大家正面見到衣櫃位置啦，咁啊照樣都係做咗個鋁框嘅玻璃門嘅。咁呢個咧就照樣啦，都係做咗個開門嘅感應燈，咁做咗2個嘅門內櫃桶，係啦。咁啦，下邊嗰層啦，其實一樣都係開門感應燈嚟嘅。咁呢個位置俾地台遮住咗嘅話咧，我哋全部咧都係內通晒你落個底度噶啦。好啦，咁啊再嚟床頭位置啦。床頭位置呢度咧，我留空咗一格位置嘅。咁我哋可能放翻佢做翻個床頭櫃啦，係啦，做翻個床頭櫃。咁啊擺翻啲香薰啊，或者眼鏡啊都得嘅。好啦，咁床頭位置照樣係床頭高身啦。跟住面向床嗰邊咧，我哋就做咗一個玻璃飾物櫃嘅。咁配翻啲射燈啊，咁中空位呢個位都有射燈嘅。咁啊床頭燈帶係啦。咁床尾位置咧，其實我哋會有張梳妝工作台嘅。咁我放翻戶主需要啦，佢可能擺翻啲架啊，可以晾翻啲飾物啊咁樣嘅。咁啊張台咧，佢又做咗個玻璃面，咁啊可以擺翻啲飾物或者諸如此類都得嘅。好啦，咁我好多時客人問啦，咁我點解要做3級嘅地台啊？即係連埋床兜面3級啦。咁主要原因咧，因為通常咧每一級地台咧，我哋預8寸高嘅，咁啊2級地台就8寸啦，加埋床兜面咧就加多8寸，即係24寸噶啦。咁24寸個空間裏邊咧，其實扣面扣底啊，點樣都有22寸噶啦。咁22寸個空間係有幾多咧？好多客都問噶啦。咁其實嗱。大家見到啦，啲篋啦，其實全部都係29、30寸篋嚟嘅。咁基本上你唔一定要平擺噶啦，你雜質擺嘅話咧，基本上呢一邊呢張4尺半床嚟嘅。咁其實個內裏空間咧，其實枕一邊已經可以擺到4隻篋噶啦。如果雜質咁樣擺，咁你可以仲有另外一邊啦，床頭位置嘅內裏空間啦。咁其實成個地台廊咧就擺到超多嘢噶啦。好啦，咁有時啲客人問撳翻落去好難喎，其實有技巧嘅。咁其實係預翻中間位啦，有床褥會更加易擺嘅。咁其實陰力個人壓少少落去，就成張床可以慢慢落翻去噶啦。好啦，咁玄關位置啦，頭先同大家講過啦，呢個就係鞋櫃啦。咁隔離廚房位置咧，咁會有一隻單趟嘅鋁框玻璃門嘅。咁啊拉埋去啦。咁拉埋咗之後咧，咁佢呢邊咧就會遮住翻個鞋櫃面噶啦。咁我哋照入廚房望一望啦。咁入廚房位置，咁呢個單位咧，因為舊積嘅居屋咧，咁其實佢啲牆身咧好多都可以改間隔嘅。咁呢個單位咧就特別少少啦。咁佢將個廚房同埋個廁所嘅位置咧，其實好多牆身都拆咗噶啦。咁個廁所嘅位置咧，咁啊將佢褪咗入去廚房位置。咁啊呢個位置咧，其實係入咗廚房先入廁所嘅。咁啊轉頭望一望洗手間啦。咁啊廚房位置，咁廚房位置咧呢個單位就特別少少，比較少人用嘅，就用咗一隻藍色嘅牆身磚啦。咁其實都真係比較少人用藍色嘅牆身磚嘅。咁啊一路連貫翻過去個爐頭個背位啦，咁啊做咗一個長條磚啦，都係做咗一個粉藍色、灰藍色嘅牆身長條磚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頭先啦，其實大家見到呢隻櫃啦，其實係鞋櫃嚟㗎。其實佢係縮咗入嚟廚房呢一邊嘅。
係啦。咁呢隻就間長嘅鞋櫃啦。咁再入少少啦，咁啊呢個就比較大部嘅雪櫃啦。咁其實大家見到頂頭位置咧，其實全部都係啲儲物空間嚟㗎。咁呢個位置啦，因為佢本身咧會俾個鋁框個趟門咧個路軌咧就遮住咗嘅。咁呢個咧就喺廚房裏邊用嘅，係啦。咁啊廚房裏邊用啦。咁呢個咧其實就兩邊內通㗎啦。嗱，大家見到啦，直入其實好深嘅呢個位置。咁啊電箱去到最入啦，跟住咧大家見到光嘅。咁其實呢邊咧其實全部都係內通晒入去㗎啦。咁其實個儲物量都好足夠啊！好啦，跟住再嚟啦。咁櫥櫃位，咁佢做一個 U 字嘅櫥櫃，係啦。因為咧而家有啲新居屋咧，佢呢一幅牆身咧，其實係突咗出嚟少少㗎。咁啊變相佢呢度咧牆邊呢度咧會有個凹位嘅。咁比較舊少少嘅居屋，可能早2年到啦。咁嘅居屋咧，就其實呢幅牆身咧係直嘅，係啦。咁即係其實佢唔會突咗出嚟啦。咁佢就可以做咗個 U 型嘅櫥櫃嘅，係啦。咁啊呢邊做翻個薄身少少啦。咁其實可以擺啲飲品啊，都足夠啦。咁啊都有8寸厚嘅，係啦。咁啊再嚟望一望啦，星盤位置啦。咁星盤位置咧，呢個客人咧就做咗個洗碗碟機，咁啊比較細 size 嗰隻洗碗碟機嚟嘅，係啦。咁啊塞咗喺個窿度。咁其實呢只係佢係座台式嘅。咁其實佢座台式呢隻咧，因為佢呢隻有水泵啊。咁其實佢擺喺底度咧，其實都可以去到水嘅，唔一定要擺喺台面嗰度嘅，係啦。咁啊台面位置啦，用咗個 Fancy 嘅石盤啦。咁微波爐啊、蒸焗爐就擺晒喺角落頭。咁啊飯煲位置、水煲。咁啊正面咁佢用咗個電磁爐，係啦，用咗電磁爐。咁啊可以望一望啦，個長條磚襯翻個藍色嘅長條磚，其實都好靚仔。咁啊抽油煙機嗰啲就冇乜特別啦，富士和。好啦，咁啊廁所啦，廁所咧就用咗隻比較特色少少嘅玻璃門啦。咁呢隻咧就海棠花嘅玻璃嚟嘅，咁啊 vintage 少少啦。好啦，咁啊入洗手間啦。咁洗手間位置啦，大家望到啦，其實佢個座廁位咧，其實都係攞咗正中間嘅。不過佢有同而家居屋有少少分別嘅，因為而家居屋嘅話咧，咁基本上咧佢好多咧因為呢幅牆身咧其實佢喐唔到啊，佢好多咧都係個企缸位置會喺呢一邊嘅，係啊，拉直咗企缸，係啦。咁啊座廁位，跟住呢邊咧先係鏡櫃位嚟嘅。咁但係以前嘅居屋咧，基本上呢幅牆身咧其實可以左褪右褪嘅。咁佢就調翻位，咁啊一入廁所嘅話，呢邊就做咗個面盤嘅櫃啦，面盤地櫃啦，跟住就鏡櫃啦，鏡櫃就頂底滲燈噶啦，係啦，佢仲有盞壁燈，係啦。咁啲人問啊，個熱水爐喺邊咧？其實熱水爐咧就其實包咗喺個鏡櫃裏邊嘅，係啦，包咗個鏡櫃裏邊。咁啊側邊留翻啲層架位啦，俾佢放翻常用嘅嘢啦。好啦，咁隻磚啦，咁呢隻磚咧，其實好多客人咧見到我哋之前 Facebook 咧影咗個輯相咧，其實都好多人中意咁樣派發嘅，都中意呢隻磚嘅。咁我做翻啦個地下磚，就用翻灰色嘅，半腰牆身都係做翻灰色嘅。咁啊上邊位置啦，咁我哋就四邊圍邊就全部做翻晒呢隻嘅羽毛磚啦，可以睇都幾似羽毛嘅。咁其實呢啲嘅羽毛磚咧有幾隻款嘅，因為你大家見到啲深淺唔同色啊，有啲光面啊，有啲瓦面啊。咁啊，其實呢度係5、6隻磚派成嘅。好啦，咁大家見到啦，咁其實同而家居屋咧就
個企缸位置同埋面煲位置就左右調翻轉嘅。咁啊，企缸呢邊啦，咁呢邊做咗個企缸啦。咁呢度咧就做翻個洗衣機啦。咁點解有啲人問個洗衣機會可以擺到入去個廁所裏邊，而個企缸可以有咁闊嘅咧，有成4尺闊嘅咧？咁其實咧，都係嗰句啦。咁舊時嗰啲居屋咧，即係早幾年嘅居屋咧，其實呢一幅牆身其實係可以打咗去向後褪嘅。大家見到啦，因為正常居屋咧，而家居屋咧嗰個牆身咧係拍貼，即係拍住呢個窗台位㗎嘛。咁其實咧呢度褪咗咧，溫1尺至1.5尺㗎啦。咁所以佢呢度係可以做到一個4尺嘅企缸，再加2尺嘅洗衣機位。咁啊入咗廁所先洗衫啦，咁啊好順手啦，污衣籃、洗衫、沖涼咁樣啦。好啦，咁今日咧就同大家睇咗呢個裕雅苑咁入咗伙差唔多2年嘅單位啦。咁唔知大家對呢個單位個感覺係點樣呢？咁歡迎你哋喺樓下留 comment 俾我哋啦。咁記得CLS 咁記得 comment 啦、like 啦、share 啦，同埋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。好啦。